家我哋嚟到呢個閘口35嘅 Bridge Lounge 嗰度咧，咁我哋就食啲嘢先，有人準備上機。1點12啦，陣間就好快上機啦。好開心今次收到國泰同埋 Rosewood 嘅邀請去德國。今次呢一個 vlog 咧就係記錄翻我喺德國做咗啲咩、玩咗啲咩同埋食咗啲咩。Let's go！ 今次坐 business 真係一個全新嘅體驗，亦都係國泰第一次有直航去德國。起飛冇耐咧就食晚飯啦。咁之後就梗係睇下戲啦、做嘢啦同埋休息啦。落咗機之後有個 tour 去了解下佢哋嘅機場同埋發展啦，仲即場請咗我哋飲咗杯啤酒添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出市區準備 check in， 真係靚到揼一聲，自己睇下畫面。哇！真係有種難以掩飾嘅興奮，我哋快速嚟個 room tour。咁因為啱啱抵埗啦，都有啲 jet lag，咁都想唞一唞，所以其實都係去咗食少少嘢，同埋去咗借衫。借咩衫呢？就係為咗準備聽日嘅啤酒節隆重其事。咁你哋估下我揀咗邊一套？俾3秒你哋諗下。3、2、1，冇錯，就係呢套啦。食晚餐之前就有少少自由活動啦。咁我都有去做咗個 SPA， 先至再去食飯咁樣。食完飯呢，我都翻去剪一陣片，之後就要瞓覺啦。Day 2呢就係我哋嘅重頭戲，就係德國啤酒節啦。食個靚早餐，我哋就出發啦。識皮嘅。啱啱嚟到呢個 Oktoberfest 啦，咁呢度咧真係超級之凍啊，係咁多6度啦，跟住同埋呢度咧落雨啦，而家着多件褸先得，頂唔順啦，我着多件風褸好似就真係穩陣啲。嚟到 Oktoberfest 咧，點都要入去酒棚感受下氣氛嘅。呀，好重啊！嗰種熱鬧，一齊着住傳統服飾，一齊乾杯，一生人一定要嚟一次。係咪好啲呢？之後仲要玩埋洗衣機。咩係洗衣機呢？嗱，睇我玩一次你就明啦。有機會再挑戰過啦。機動遊戲呢，買手信呢度都有嘅，氣氛一流，下次到你嚟感受下。咁由於嗰日太凍啦，我哋都早咗返酒店食個 high tea 同埋唞唞。食完晚飯之後呢，就去咗飲杯嘢，聽下歌，咁就一日啦。Day 3多雲嘅早上，我哋參與咗一個 city tour 同埋出發去 Salzburg 嘅，去咗行下附近嘅景點啦，例如瑪利亞廣場啦、慕尼黑皇宮，嗰度嘅建築咧都好宏偉嘅，而且有好多細節俾大家可以探索下。最後咧，我哋喺出發前咧都食少少嘢先。好啦，嚟到 Salzburg 啦。今次呢間咧都係 Rosewood 嚟嘅，環境咧就大自然啲啦，而且清幽啲。哇 ！Oh my god！ 我覺得最正係有個露台，真心舒服。
SPA 啊、gym room 啊，同埋我見過最靚景嘅泳池。簡單去睇下酒店設施之後呢，行完都天黑啦，咁我就返去食飯啦。嗰晚大家都飲咗少少香檳，食咗煎魚。心太軟呢，就最啱我食啦。本身諗住試下會唔會睇到日出，但係又好似唔啱位，天氣有啲多雲咯，係空氣好舒服嘅。嚟到美好嘅 Day 4，雖然多雲咗少少，不過嗰度嘅空氣真係唔同啲。去咗食酒店嘅早餐啦，亦都可以揀對住呢一幅畫食。早餐時間啦，咁我又諗緊食啲乜？本身呢個時間去到呢，窗邊位都冇晒噶啦，後尾有客人走咗。啱啱發現呢，有位呢個湖嘅景之下食早餐，簡直一流。我覺得你唔坐窗邊食一次早餐呢，真係會後悔嘅。然之後就係第一個團體活動啦 ，Nature Walk。專家咧都會講下唔同嘅花草作用。唔好講笑，有啲仲可以即刻食添。過程中呢，我覺得有少少似做咗大夫咁。欣賞下個景呢，都係必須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大癲嘅可以做 wallpaper 嘅地方啦。大家影到嘅就係你嘅 wallpaper， 即將係。後續呢，都仲有個製鹽工作坊，有親手整嘅紀念品，開心。我哋仲去埋酒店隔離試食鱒魚，啲魚經過凍燻之後再食呢，就唔會好腥嘅。點埋醬食呢，再升華。之後呢，我哋就一齊組隊落 City 行下，因為嗰度係莫扎特嘅故鄉。莫扎特嘅出生地，喺城市入邊穿梭行下，感覺都真係唔錯。條街咧都好多莫扎特嘅商鋪啦，係賣緊莫扎特嘅 product。行咗一個下晝，買埋啲手信，之後就返酒店食飯啦。今次嘅德國之旅就去到呢度啦。對於第一次去德國嘅我，真係開眼界。大家下次去旅行都可以考慮下呢度啊！呢一轉 Luxury Travel，一個字，爽！